聽落呢個日本煮魚呢，其實就冇乜特別。其實都係話用佢哋啲麵豉嚟到煮佢哋啲淨魚啦，嗰啲叫 mackerel 淨魚。咁但係呢，原來日本仔去研究佢哋煮佢哋嘅魚呢，其實係好有學問，同埋都好有營養價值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嘥啲時間去學下日本仔點樣煮佢哋嘅魚。咁雖然我哋成日都話我哋中國人或者香港人中意蒸魚或者煎魚咁，但係其實日本仔呢個嘅手藝呢，我覺得會值得用同一個嘅方法呢，係煮其他唔同嘅魚嘅。咁日本仔佢有研究嘅，咁淨係佢食嘅魚嘅魚種呢，都比起我哋中國人或者其他國家嘅人都係多嘅。咁佢就話啦，所有係銀色皮嘅魚，好似呢啲淨魚呢，就會用呢一個方法嚟到煮嘅。咁佢哋就叫麵豉煮魚啦。咁但係唔係一般就咁話將嚿麵豉擠落去煮咁簡單嘅。其實佢哋有少少呢，好似燉嗰條魚咁。咁今日呢個片呢，個時間呢，雖然係10幾分鐘，咁但係個過程亦都起碼可以睇得到，原來日本仔佢哋煮魚呢，係咁樣嘅心機同埋個步驟嘅。咁佢哋買咗一啲淨魚，好多時呢就係翻嚟嘅時候其實已經劏好，就一半咁樣嘅。咁我就呢度就買咗兩邊咁樣啦。咁買翻嚟其實佢就話已經呢一類型呢，即係其實而家好多超級市場都賣緊嘅，就係佢已經係用啲鹽處理過。咁所以你翻到嚟嘅時候呢，你就唔使即係用滾水烚啦咁樣。咁我呢度做嘅時候呢，就根據佢哋嗰啲日本老師嘅做法啦。咁我哋係用平底鑊去做嘅。咁落啲滾水啦，即係飲得嘅滾水啦。你可以係熱嘅落去又得，或者你係凍嘅，咁你煮翻熱嘅佢都係 OK 嘅。咁日本仔都係會用翻佢哋好基本嘅，譬如話 sake 啦、味淋啦。咁其實個 portion 呢，我係喺嗰個材料單嗰度呢，我會寫低嘅喺下邊，咁你哋可以睇翻啦。咁亦都會落翻一啲佢哋用嘅黑糖。咁我今次用呢一隻呢，係嗰啲沖繩嘅黑糖。咁我大約落幾粒咁樣。咁如果你哋自己有直情成罐嗰啲黑糖呢，咁你又落幾羹落去就 OK 啦。咁我就落翻豉油啦。咁佢哋有日本仔嘅醬油嘅，咁其實你都可以落嘅。咁日本仔都係會用翻葱啊、薑啊咁樣落翻去去到處理佢哋啲魚或者煮佢哋啲魚。咁我哋照落啦。咁佢哋都用幾多下㗎喎。咁我今次亦都即係根據佢哋嘅做法啦，我都用幾多咁。咁就你見到我成盤嘢都係落晒啲葱啊咁樣落去啦。咁我哋就落個中細火啦，即係我成日都講緊中細火，其實就已經好夠噶啦。咁你就可以喺度即係慢慢煮啦。咁等嗰啲汁啲糖會溶啦。咁等啲嘢係可以 blend 埋一齊咁樣咯。咁我呢一個做法呢，我就其實因為我 voice over，所以我其實試咗條魚，同埋我其實都做咗幾次。我嘅感覺我就會覺得係佢係保持翻嗰個魚裏邊嗰個嘅蛋白質，同埋佢會令到嗰條魚呢煮起上嚟呢係脹卜卜嘅。咁呢一個方法呢，我就覺得哇，好似好聰明咁樣。咁所以我都會以後我都會好多機會會做呢一個餸嘅。咁我哋就將嗰啲魚呢，記得要抹乾淨佢個 body 啦，揾啲紙索晒佢身上啲水啦。咁同埋喺我哋放個魚落去呢一煲嘢嘅時候呢，就真係有心機啲呢，就唔好整到佢爛晒或者刮親佢。咁我見啲日本仔佢哋即係做呢個餸嘅時候呢，
佢哋嘅手勢呢係好輕嘅。咁我哋都跟翻住呢個方法啦，因為實際上佢哋上台嘅時候呢，個效果係條魚呢，嗰個魚肉呢係唔會散開嘅。咁當然啦，因為我哋又落咗味淋啦，又落咗清酒啦，咁就可以鎖住嗰嚿魚呢，就可以即係個蛋白質喺裏邊，亦都保持佢脹卜卜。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就攞翻一啲即係呢啲叫麵豉啦。咁譬如日本仔嘅麵豉啦，咁其實佢嘅意思就係話，總之係麵豉啦，你中國人麵豉都 OK 嘅。咁但係始終呢個都係日本式嘅做法，咁我都會用翻即係日本麵豉去做啦。咁你可以用唔同味道、唔同風味嘅麵豉嘅，有啲係紅色，有啲係淡啲嘅色，或者甚至乎有啲黑色嘅，咁就冇乜所謂啦。即係你可以試唔同嘅麵豉睇睇個效果。咁我今日用呢一個都係用我直雪櫃有嘅麵豉啦。咁呢個味其實麵豉味無論佢邊一隻都好，我都覺得佢好鬼濃。咁所以即係你哋即係要留意翻，如果你唔想太濃嘅話，可能個量就落少啲啦。咁喺佢煮到滾晒嘅時候，咁我哋就將嗰個麵豉就係咁樣沖落去呢一個嘅呢個魚汁裏邊。咁注意啦，我哋喺做嘅過程裏邊就唔好反魚。咁呢個係佢哋做呢一個餸嘅時候係必須嘅動作嚟嘅，因為如果一反咗呢，咁你嚿魚呢就會花咗啊，即係佢銀色嗰個新嗰啲皮呢就會花咗。咁我就盡量都係唔好反魚，我哋淨係用個平底鑊嚟到戳一戳條魚，即係好似煮法國餐咁，你可以戳下咁樣。咁所以最好呢，呢個平底鑊呢，你有翻啲厚度啦，即係或者大個啲咁樣。咁同埋你如果係兩條即係成個魚你切咗件，咁其實 total 你有6件，咁你就如果攤翻開佢呢，咁佢就可以即係入味好多。咁你見我而家都係咁樣慢慢燉啦。咁我哋如果用中國人嗰種做法，我哋未必會咁樣用酒做嘅時候呢，就好多時我哋煮魚呢就散晒。咁原來佢哋呢就要落清酒肉、落味淋呢，令到嗰條魚唔好散。咁同埋擠落去嗰下呢，都係即係比較小心啲啦，即係有心機啲。其實咧，呢一啲 mackerel 咧，即係呢啲淨魚咧，係好值得食嘅。咁同埋好多時，如果我哋攞去燒咧，或者攞去煎咧，我哋就大鑊啦。個廚房咧，哇，成個廚房都充滿咗呢啲所謂嘅 omega 3嗰啲咁嘅油啊，魚油味，真係好鬼煩嘅。咁但係其實佢係好有益同埋好平嘅魚嚟嘅。咁佢個 omega 3嘅含量咧係高到真係好抵食啦，即係總之即係仲好過你食好多魚油丸咁樣。咁所以其實如果用咗呢個方法去到做呢個魚呢，我哋就唔使搞到成個廚房都係油煙啦。咁我呢個時候呢，我有做一個手工嘅，你見到我呢，就係攞嗰啲焗盤嗰啲紙啊。咁我哋要接咗一個即係接咗好多摺啦，你見到我即係打四角咁樣接咗好多摺啦，咁就大約剪翻裁翻一個好似呢一個呢個 pan 嗰個圓形咁樣嘅。咁但係我就係要喺中間咧留個窿嘅。咁呢個方法咧原來又係非常之聰明嘅喎。哇！經過今次之後，好似學咗好多嘢咁。咁日本仔咧，佢哋其實成日都有個木嘅 cover 嘅。咁我哋係冇噶，咁佢嘅木嘅 cover 通常係點呢？就唔係蓋住個鑊嘅，佢哋係貼住嗰個食物呢嚟到浮喺上面，即係等呢佢一路煮嘅時候呢，其實你對上呢，即係煮嘅時候呢，你嗰啲食物會彈翻起噶嘛，咁就變咗佢彈翻起呢，就造成咗裏邊有啲水流呢喺度流動啦。咁喺呢個水流流動嘅時候呢，咁其實佢就自己可以即係嗰啲味道呢就可以發揮得好啲，即係喺佢嘅液體裏邊呢，周圍騰嚟騰去，咁就唔會嘥咗好多嗰啲bubble 呢，即係喺個空氣度吹下咁，但係又去唔到你嘅食材嗰度。佢日本仔用呢個方法，我覺得幾好。咁就日本仔就話啦，你冇我哋嗰呢個木嘅呢個 cover 呢，唔緊要，你就自己整翻個呢啲咁嘅紙
貼住嗰嚿肉，貼住嗰個食材，就由佢呢，就即係唔好有太多空氣喺度啦。咁啊由佢喺裏邊呢，佢張紙會自己撳翻你條魚呢，就落翻落去個水嗰度。咁喺裏邊又流下喐下咁樣。哇！呢個方法我覺得非常之有意思，因為點解呢？有陣時我哋炆呢一個叫冬菇，咁其實冬菇如果用咗呢個方法嚟到做呢，咁個冬菇呢，你就唔使嘥咁多火力啊，同埋一個即係叫做低中火呢，其實就已經令到嗰個冬菇都好入味嘅。咁所以呢一個方法去處理呢條魚呢，我覺得哇非常之聰明又精彩，就亦都即係可以令到嗰個溫度保存啦，食物又可以即係可以多啲嘅機會呢，去到俾呢個液體呢，呢個汁呢去熬啊。咁好啦。其實我哋就睇你自己想幾耐啦。咁我自己嘅時間呢，我用咗成差唔多成10分鐘啦，喺呢一度10分鐘。我希望佢入味啲，咁你入味啲，你咪煮多陣咯咁樣。咁去到差唔多啦，我哋要收汁嘅時候呢，咁我哋就要將啲魚呢，啲魚件呢，就先執咗佢上嚟先。咁就盡量啦，就如果你有個鑊鏟咁啊更加好啦。咁我就中意用我呢隻萬用嘅鏟嘅，即係呢個萬用嘅鏟呢，即係第日有機會真係要介紹俾大家。我又唔係賣廣告，即係佢個手柄呢，其實係咩人體工學嘅研究過嘅，所以我一揸落去呢，你係覺得佢係好同其他鑊鏟呢，完全係兩件事嚟嘅。揸住呢個咁樣嘅筆呢，係享受。咁好啦，唔好講咁多我筆啦，因為講翻我呢一堆咁嘅汁先。咁呢個汁呢，咁我哋梗係要收汁啦，咁樣。咁你要咁鬼多汁，咁我哋又睇睇我哋個火咯，個火可能要做翻大翻少少啊。我哋要收個汁啦，俾少少時間佢。咁呢度可能都要即係一啲時間㗎，都成5分幾鐘㗎。嗱，咁你見到呢？呢幾件魚件呢，我就攞咗佢上嚟，就擠埋一邊。其實佢係冇甩到嘅，佢哋啲皮係完整喺翻度。咁好啦，呢個汁啦，咁佢自己收，因為佢裏邊都有糖分啦，同埋落咗味淋啊，落多酒啊咁樣。其實佢係會收嘅，自己收。但係呢個汁呢，我話俾你聽啊，係非常濃郁，同埋即係佢呢種煮法呢，我又覺得佢即係似法國佬咯，即係將佢自己靚嘅汁呢，就去燴翻佢自己嗰嚿肉咯。咁其實中國人都係咁樣煮嘅，大約嘅做法都係咁樣嘅。不過如果你講靚仔呢，譬如中國人就好多時會染粉啦，咁啊染粉又係另外一個學問啦，咁樣啲筍殼魚啊咁樣去做法啦。咁即係當然筍殼魚，如果你好似啲師傅咁啊，有晒啲鑊啊剩啊，咁其實做起上嚟啊，梗係哇超級的正啦。咁呢個都係留翻出街食啦。而家呢隻咁嘅，我哋而家煮呢個咁嘅淨魚呢，即係呢個麵豉淨魚呢，其實目的就喺屋企呢可以食到呢個 omega 3，但係又唔使咁肥膩，咁啊非常正。我只係可以咁講啦。Anytime 呢啲咁嘅魚呢，好多時你就算係frozen 嘅，咁其實坐定喺個冰格度呢，你都唔會輸。但個問題就係可能啲骨呢就會比較多啲，咁我又唔係太介意嘅，咁都係胸口嗰度啲胸骨啫。咁其他啲尾嘅嗰啲地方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咁多骨嘅咁樣。呢個如果你可以揀到，譬如個尾嘅部分啊，或者個 pat 嘅部分啊，咁可以細路仔食，其實冇問題嘅。咁因為嗰啲骨真係唔係啲乜嘢話好難處理嘅骨，比起譬如食嗰啲我哋食嗰啲咩大魚啊，或者食嗰啲即係有啲咁樣鯇魚啊，咁其實啲骨呢係少好多，咁始終佢都係一個海魚啦。咁嗱又係一樣啦，就係用支匙羹呢，就燴翻嗰個靚汁呢，就上佢個身佢啲皮上邊啦，咁樣即係盡可能呢，就唔好將佢反嚟反去啦，即係盡量都唔需要反嚟反去，直情唔好反嚟反去。sorry 啊，即係講嘢有啲論盡啦。咁但係呢，我覺得呢種方法呢，
除咗可以用喺我哋做魚嗰個身上呢，我相信呢個技巧呢，其實係好多食物呢都可以用得到，所以即係都介紹俾大家啦。哇，你睇下 bubble 咁樣，哇，真係幾唔錯喎！即係其實你結咗啦嗰個汁，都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尤其是你見到呢啲咁嘅 bubble 啊咁樣。咁啊，中意就塗上去啦。咁好多呢一類型嘅魚，銀色嘅魚都係可以咁樣做嘅。我諗起係啲乜嘢呢？譬如牙帶魚啦，咁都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做嘅。咁海魚就問少少，但係佢哋嘅意思就係話，如果你係銀色嘅皮嘅魚呢，用呢個方法呢，你就可以上碟嘅時候呢，見翻晒個皮。咁會增加你嘅食慾嘅，咁我好同意嘅。咁我都係好希望食嘢嘅時候呢，上台呢啲嘢係靚啲，咁所以我好中意呢個方法。嗱，花啲時間啦，你見我係咁樣碌下呢，我碌幾耐，即係真正性你要煮嘅時候，你都係要用翻咁多嘅時間噶。咁你覺得你 feel 到好 happy 啦，咁啊揾翻隻扮晒日本 feel 嗰啲咁嘅魚嚟襯翻呢個，即係有晒日本 feel 咁樣嘅碟咧嚟襯翻呢個所謂日本佢哋一般屋企人會食嘅一個麵豉煮魚啦咁樣。咁我呢個係好好食，同埋你可以去襯啤酒，甚至乎襯一啲濃少少嘅威士忌。我都覺得會好適合嘅。咁尤其是你可能譬如話呢啲，如果你擠喺雪櫃嘅話，你可能夜啲，譬如話去放工翻到嚟，就算喺出邊食完飯翻到嚟，咁就算煮一個咁嘅魚嚟到輕鬆下，咁啊當食宵夜，我都會覺得幾唔錯噶。咁如果你一個人嘅，其實就算咁樣食2塊咁，其實都係冇乜太大問題，但係要練習，因為佢都係一個過程呢，唔係我哋即係香港人一般整食物嗰種做法嘅。咁但係因為佢個營養價值同埋即係營養價值又好高，同埋價錢亦都好經濟，所以好值得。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嗱，咁淋翻個靚地嘅汁，咁又 Bon Appetit 㗎啦〜